喂，媽，得咗啦，佢哋得咗啦！咩得咗啫？究竟邊個得咗啊？阿強姐同阿華女佢兩個好翻啊，佢哋好翻啊！真係噶，佢哋真係好翻啊！究竟呢件事係點噶？你講俾阿媽知啦，講我知啦。念舊日，強仔終日心內好擔憂，背住人哋眼睛濕溜溜。為與愛人相分手，每天都發吽哣，三餐不思受於後。真心想挽手高歌，那日會再有，對住琴鍵冇心機再奏。就算撥電話找他，百般遷就，為求佢莫再嬲。點知喂一聲就即刻收咗線，強仔當堂心傷透。呢件事阿媽知道，不過已經過咗去啦，無謂再提啦。係咧，究竟佢哋而家點啊吓？講阿媽知啦，講我知啦。在近日，強仔終日依起嗰把口，往日愁面已拋於腦後。日日着住件花恤衫，葉高沙冚袖，認真風騷兩頭遊。真開心，兩家高歌拖住手牽手，但願情誼永久天庇佑。話裏默默許放心，要終身侍候，實在你願意否？點知一開口必即刻有，強仔當堂心開透。哎呀，你慢慢講啦，你講得咁快，阿媽聽唔清楚噶。你知阿媽咁老，隻耳仔又蒙查查噶咯。你慢慢講我知啦，究竟佢哋而家點啫吓？點啊吓？在近日，強仔終日依起嗰把口，往日愁面已拋於腦後。日日着住件花恤衫，葉高沙冚袖，認真風騷兩頭遊。真開心，兩家高歌拖住手牽手，但願情誼永久天庇佑。話裏默默許放心，要終身侍候，實在你願意否？點知一開口必即刻有，強仔當堂心開透。哎呀，好咯好咯，華女同強仔好返，今次真係好咯，阿媽要買隻雞還神啊！